係，我哋嚟自香港㗎，我叫阿 Ann。咁咧，今次好開心咧，嚟到日本呢一度咧，哇！真係好興奮，遇到咁多朋友。咁咧，我就要同大家分享下咧，我媽媽咧已經係80幾歲，已經有咗10幾年嘅血壓高、尿酸高、膽固醇高、脂肪高。總言之，醫生話佢咧就係5種高1種矮嘅，因為年紀大咧就會縮啊，所以5高1矮。咁令到咧每一個季度，一年有4季，每一個季度咧佢一定會入醫院要去 check 嘅，同埋咧做嗰個高壓氧。哇！每一次吊針嘅時候咧，我媽就好百厭嘅，因為佢遇到有陣時啲姑娘咧打針打得唔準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篤到隻手腫晒又掹翻出嚟嗰種咧，所以佢好辛苦，佢好曳。佢要偷走嘅，一見到個姑娘係新學實習嗰啲實習生咧，佢就話我要洗手間，咁佢就走咗去噶啦。咁跟住遇到個姑娘熟手嗰啲嚟咧，頂帽唔同噶嘛，佢就走埋叫姑娘同佢吊針。每一晚佢都偷走嘅，佢唔要住醫院嘅嚇。咁後嚟咧，咁因為我都每一次佢入醫院要一個季度去一次，起碼要使我2萬蚊，一年起碼要8萬蚊，因為佢血壓高。都高得好犀利，係下邊嗰度高，尿酸高係全身骨痛，周身都腰下撩下一張刀仔咁嘅嚇。膽固醇高、脂肪高、血糖又高。血糖高嘅時候咧，係最近呢2年嘅。最可憐嘅就係咧，佢話咩咧？佢血糖高嘅時候，打電話俾啲孫啊、啲仔啊、啲新抱啊，佢話我要死咗佢啦！我80幾歲，我做人冇意思啦，因為實在太辛苦啦，唔俾飯我食，唔俾我食甜嘢，樣樣都話唔准食飽。佢話我做人有乜意思啫？乾脆都差唔多啦。佢話都夠期啦，要走啦咁講。我聽到我好心酸，我就想盡辦法去幫佢。咁啊，幸好遇到咧，真係刮痧。原來刮痧真係咁好嘅，愛康嘅刮痧咧，我學咗1堂課翻香港，學咗之後呢，我就開始教我嘅保姆，每一晚一定要同我媽刮痧，咁啊由頭刮到落腳，係冇礙噶嘛。總言之，你覺得邊度攰呢？一開咗個百會穴之後呢，一路刮，手手腳腳同佢刮，甚至腳底又刮，全部刮，咁做一種運動。咁啊刮咗呢，大概個零月度呢，佢每朝都抽筋嘅，每日朝頭早都抽筋。咁我就有一次咧，我就同我媽講：而家有冇抽筋啊？1個月都有1-2次嘅，咁喎，哇！我哋就開心到咧1-2次喎，平時朝抽筋嘅。咁你諗下，佢平時食嘅藥咧，佢大概係個零月咧就要去醫院 check 一次，check 咧佢就要驗血啊，驗好多嘢，睇親都好多錢。每日食一大堆藥，食到佢有陣時佢都唔記得咗，有時會唔記得食降壓藥，有陣時唔記得食糖尿藥，有時候又會食多少少又為食，想食少少甜嘢，佢都唔得㗎，跟住會暈，仲要每2個月度咧一定天旋地轉大暈一次嘅。哇！暈到佢咧係起唔到身，咁我就好驚，每一次咧真係好驚險，好驚嘅。我每一次去做完嘢翻嚟，第一件事如果見到我媽咁樣嘅時候，第一件事見唔到我媽咧，我就入房。如果見到佢瞓咗喺床度咧，我心就跳起嚟嘅。咁但係見到佢冇事或者出咗街咧，我就定啲。所以好多時咧，即係做子女嗰種擔心咧。咁後尾咧，我就學一個分子矯正醫學之後咧 ，Candy 有同我講過一句說話：做一個老人家一定要做一個有責任嘅老人家。咁我記住呢句說話翻去咧，就同我媽講：我哋而家咧先係一個中年人，唔係老年人。你而家仲好後生，大把機會。仲有好多世界同你去遊浮周圍去嘅咁講，佢話你都傻嘅，我都唔死都大半世啦咁講。咁後嚟咧就開始刮痧，跟住咧就俾藍藻啦，所有分子矯正醫學嘅嘢啱佢食，譬如魚油啊，首先通啲血管啦，佢血管閉塞啊嘛，佢塞咗好犀利㗎，腦血管同埋心血管都塞咗㗎。咁咧曾經試過咧喺間好出名嘅醫院裏邊喺佛山住嚇，咁叫嗰個醫生咧。我初時諗住同我啲兄弟姊妹，我都好多個兄弟姊妹，我話不如我同我哥哥講，我哋急錢同阿媽通血管，仲有通波仔通嗰啲嘢。哇！遇到一個好有良心、好有醫德嘅主任，嗱應該係院長，退咗休嘅院長，就反聘翻嚟喺醫院度做嘅。你好多錢咩？我知你好有錢，不過咧唔使通。佢仲潤我喎，我話唔係好有錢，因為我好擔心我媽。我媽捱咗幾10年，係時候享福嘅時候。如果我媽，因為我爸爸
10幾年前已經唔喺度。咁我好希望我媽能夠見得一年多年，我就唔想離開，希望能夠係幫到佢。咁就嗰個醫生叫我一片孝心，跟住佢話你唔需要，係唔需要去通，你通咗2年之後佢一樣再塞，因為佢年紀大，個機器係咁上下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就諗住都係咁上下，醫生既然教授都係咁講，我都冇乜希望啦。總言之，盡一年盡自己嘅責任，能夠俾得幾開心佢，做得幾多就做。咁啊學咗刮痧之後呢，同埋嗰個分子矯正醫學改變咗我阿媽。佢初咧佢唔肯食㗎，食嗰啲佢話我唔食咁多藥啦，我本身已經食一大堆藥啦，而家又要我再食藥，我唔食啦，好辛苦啊！我媽呢啲唔係藥嚟㗎，係真係好正㗎，我話你試下啦。咁啊氹下佢又食一樣，跟住氹下佢又食多一樣，再氹多一樣又食一樣，咁藍藻啦，首先係排毒，因為我媽仲有10幾年嘅便秘，佢便秘係恐怖到點樣咧？啱啱嗰次我兩公婆翻咗香港，佢用咗3個開塞爐通嗰啲啊！都出唔到，原來呢個廁所裏邊個工人話幫我聽，佢係坐咗2個鐘頭，冇出到嚟。第一件事就叫工人做咩咧？攞把鉸剪俾佢，佢自己剪開佢。哇！嚇到個工人驚到咧，嗱聲送去醫院。去到醫院同佢通大便，仲整損咗個肛門。哇！佢嗰種痛苦咧，我覺得佢好慘。後嚟咧，我就一定要去學即係第一心肝要一定要去學嗰個分子矯正醫學。哇！第一次聽阿 Kenny 講過嗰啲分子矯正醫學之後呢，我每一次佢嚟嘅時候，我一定要再學，學到而家8屆，我已經第7屆都去。有冇人帶去我都要去，因為我要鞏固自己嘅醫學嘅知識，幫佢學到之後呢，哇！原來翻嚟幫到我媽都唔止，幫到好多人。咁而家我媽媽呢，居然所有嘅嘢便秘就冇咗。第一，佢排毒，食樣嘢都唔好食住，第一時間排毒。排咗毒之後，初時佢唔肯飲啊，佢好難飲啊，我想嘔啊！你啲唔知咩嚟嘅咁講。其實每一個過程咧，我都真係好辛苦咯。好啦，跟住佢肯飲嘅時候咧，一路都未試過便秘，好舒服。甚至佢去介紹俾人哋啊，呢隻嘢點樣好啊，好正。飲包？一包。有一包。每一日飲啊而家？唔係。佢係頭嗰個禮拜，初時仲佢好曳嘅，飲2、3包咧，我唔飲啦。屙到我肥呢肥嚟，就腳都軟埋咁講。我話冇理由腳軟㗎，我話因為你自己怕咋。佢話用乜要屙死我㗎？咁我話因為你入邊啲宿便一定要清咗之後就冇事，咁你食嘢就會吸收。咁啊，跟住咧唔單止我媽媽，到我2個小朋友天生出嚟都係便秘嘅，每一次一定要。點講咧？要用棉花棒加啲嗰啲花士令咧，同佢撩先出到嚟嘅。我 BB 都係咁嘅。咁啊，點解會咁樣？我就唔明白。睇醫生又唔得，中醫又唔得，西醫又唔得，又話佢氣弱，又補氣咩都唔得。後嚟都係落多手，搞掂咗2個小朋友同埋我媽。好翻之後咧，跟住我媽開始食藍藻啦、絲片啦、魚油啦，同埋嗰個而家嗰隻 DK John 啦，係嘛？同埋嗰隻叫離子鈣，佢都食埋。咁食咗之後咧，佢覺得慢慢改善咗咯喎。2個零月到去 check 一次身體嘅時候咧，1個月少咗一樣，1個月又減少一樣，跟住到大概係5個月度咧，佢居然可以全部。我估唔到我媽個血糖同埋血壓都會好，係冇可能好嘅。但係我亦都唔係一個醫生，點解會幫到我媽咧？我二嫂咧就係10幾20年嘅護士啊。佢仲係問我一句。我媽同佢講：佢話而家我唔使食藥，點解你會唔使食藥？佢話唔知點解我女俾啲咩我食，個醫生驗咗血出嚟嘅時候仲搞笑。哇！婆婆，恭喜你喎！點解你食咗咩嚟啊？點解你咁正常嘅？而家80幾歲。佢話我唔知啊，我女唔知俾咗啲咩我食啊咁講。你問我個女啦咁樣所以咧變咗個醫生都要問翻我轉頭。咁我覺得真係嗰種興奮度咧，真係辣着咗我。哇！我開心到咧不得了，跟住咧我嘅阿二嫂咧就問我：個姑姐究竟你俾啲咩嫲嫲食？點解你會醫得佢好？咁多名醫咁多咩教授都搞唔掂，點解你會醫得佢好咧？我首先係排宿便咯，因為宿便塞咗啊嘛。我食咗10幾20年嘅藥，已經係啲毒素全部已經啲腸已經變晒啦已經。咁後尾佢話：
得嘅咩？咁講，我話係啊，我話得唔得你就有得睇咯咁樣。跟住嗰啲病歷咁厚嘅，真係我媽啲病歷好犀利。80幾歲，即係佢儲咗埋有抌咗好多，啲病歷而家都咁大沓。但係最後嗰張結果出嚟咧，哇！我真係開心到講唔出。咁我媽個興奮度咧，突然間好似變咗60幾歲咁樣，真係好開心。跟住佢逢人就講，哇！佢話見到人哋有陣時去街市買餸咧，見到人哋頭痛啊，總言之咩痛或者便秘，總言之好似佢有佢嘅病症嘅人帶翻嚟屋企，當咗好似醫生咁樣，咁去幫人。咁咧佢每一個月咧，起碼有2至3樽嘅刮痧油咧，係免費幫人刮嘅。我就唔刮得咁多。我仲犀利，而家教埋邊個咧？教埋我嘅2個工人，一個同我煮飯嘅阿曾太，一個咧就跟我嘅保姆。教識咗佢之後咧，哇！曾太仲犀利，居然有2個聾嘅人咧，都俾佢刮通咗。嚇！係啊！第日有機會一定我會帶佢嚟日本。2個聾嘅人，佢居然可以同佢刮下嘅時候，咁我自己本身再有勤力，好似阿13姨咁，我成日都要刮嘅，同人刮。總言之，初我啲伙計咧，見到我就運路走嘅，我見人就刮，刮到佢咧，佢話你成日都捉人刮痧嘅咁講。好啦，到調翻轉頭，而家佢有事嘅時候，佢叫我刮咧，我就吊高嚟埋，因為我覺得好攰，你已經刮到我熟晒啦嘛。好啦，佢真係有事嘅時候，我就會幫我刮。我而家唔會話見人就刮。咁變咗我媽咧嗰種信心，哇！我媽好犀利啊！我媽同我做 coaching 好犀利。因為佢點解佢自己覺得真係幫到自己，幫到人，同埋啲老人家咧好多啲咩痛啊，佢真係用心良苦咁幫。甚至有陣時佢自己喐手去同人刮，我阿媽你80幾歲唔好同人刮啦，你千祈唔好刮，你叫翻嚟咧唔得閒推第日，我等我翻嚟先嚇。佢咁樣我哋咁樣去幫人，所以真係幫到人嘅時候咧，呢個福氣嚟嘅，係好開心。所以好多啲老人家咧又話冇得醫啊，年紀大到咁上下就要走啦，係錯嘅。一定要個信心，我覺得老人家嗰種信心咧，每一個人個心態都好緊要咯。所以我同我媽講，你一定可以活到125歲。佢話我唔使咁長命，我唔係，一定要健康。我哋健康咧，活到幾多歲唔緊要。我仲有大把世界俾你睇，因為我哋咧個個都大啦嘛。而家係享福嘅時候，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享福嘅時候你走咗去咧，我就一世都唔安樂。所以我真係我喺我媽媽嘅心目中咧，我自己係佢去到邊度，我都要睇住佢。甚至而家我嚟咗日本嘅時候，一落機第一件事我要打電話俾阿媽。我到咗一步，不過我唔會多講。咁變咗佢咧係好安心嚇。老人家最緊要個心態，同埋有啲有病嘅人咧，有唔舒服嘅人咧，一定要真係要真真正正去治療咯，就唔好話要等到自己係病到好犀利嘅時候。你其實睇醫生咧，唔係唔信。當你食得西藥多嘅話咧，你越食越弱，係撳住佢嘅。佢食到如果唔係點會10幾年嘅便秘咁難好咧？一路都唔得咧，就係因為你啲藥物。因為其實我聽過專家講咧，係人係有60%都係由腸道裏邊吸收噶嘛。咁你腸道咁多啲宿便嘅時候塞住，你係冇可能會吸收到任何其他藥物。你食咗咁多嗰啲咁嘅抗生素啊，咁嘅激素落去嘅時候咧，係好傷咯。同埋佢每一個季度咧，去做個高壓藥去通嗰個血管嘅時候咧，佢話好似上咗太空咁嗡嗡聲，係好辛苦，好痛苦嘅。佢都唔肯去做，佢唔係講錢，係好辛苦。咁變咗導致佢咧，佢係點解會偷走入醫院要偷走要逃避咧？佢真係偷走㗎，佢一吊針佢就走㗎咯喎。所以變咗每一次佢入醫院嘅時候，我一定要乖乖地，所有嘢放低，我做生意我都放低，我睇住我媽，陪佢去同醫生講明佢唔住。夜晚黑唔喺度過夜，佢隔離啲床嗰啲咿咿呀呀咧就嚇死咗佢啦咁我話唔緊要，你唔去都唔緊要，吊完針申請翻出嚟，翻屋企。每一個季度我都係咁樣陪佢去睇醫生嘅，所以佢個醫生嗰個院長話：哇，你個女好孝順。我話唔係孝順，係應份嘅。我哋做人應該要咁樣做嘅，係嘛？咁佢話，所以佢淨係呢樣嘢感動咗個院長。個院長真係對我哋好好，甚至咧佢係唔會俾電話人嘅。一個3九唔識七嘅人，佢居然俾個電話我。我有咩事嘅時候，我話我隨時去揾你，因為我媽媽隨時都會暈。當我暈嘅時候，我束手無策嘅時候，當你又或者去咗旅行嘅時候，我就大劑㗎啦。我話我好驚。咁跟住佢話唔緊要，我俾你。我話所以我好多嘢咧，就係我覺得即係上天亦都係幫緊我。到而家嘅時候咧，估唔到咧，我媽媽亦都係一種功德咯，不停咁去幫人咯。如果你見到佢咧，根本你睇唔出佢係80幾歲嘅人。
佢把聲比我更大、更清。係啊，好多時咧，人哋認錯咗，我把聲同佢調轉㗎。佢耳仔好聽得好清楚，亦都唔會聾，牙齒好齊，所以我哋估唔到佢嘅嚇。我話我淨嗰種興奮度、嗰種開心咧，所以有機會嘅時候，我亦都會親自見嗰個醫生，連醫生我都會介紹俾佢、推廣俾佢點樣去幫人。因為做醫生你真係頭痛醫頭、腳痛醫腳，但係咧，當佢未明白咗個分子矯正醫學嗰個理念嘅時候咧，佢咁樣幫人咧係暫時撳住嘅。咁但係而家我媽媽嘅見證咧，我真係佢逢人就講，見人就講，佢話點樣可以幫到有咩病啊？個心態，譬如有糖尿病嘅人係冇得醫嘅，佢雖然係2年時間唔會長，但係點解會都可以改變咗個細胞，完完全全係恢復咗，係唔使食藥，只要佢 keep 住個體重，唔好俾佢過肥，我媽媽就冇事。所以如果佢真係好多謝愛康全靠愛康嘅產品。